好，咁呢度呢就係黃泥涌水塘花園啊。咁咧嚟到呢個位置呢，我就係搭巴士嘅。咁至於點樣搭車嚟呢？其實之前有啲朋友或者讀者都話，其實你可以喺開始嗰陣講埋啲路線啦，因為其實好多 YouTuber 都有咁做。咁但係我就冇做啦，原因係我覺得因為每一個人去嗰個位置，例如嗰個起步點呢，都有唔同嘅。咁就即係如果嗰個人係有心嘅，佢就按住自己去嗰個出發點，而自己再去揾，其實就唔難嘅。即係如果你本身喺香港住，咁當然啦，外國或者大陸就難啲，未必咁容易啦。咁總之我而家咧就喺呢個黃泥涌水塘做出發。我頭先就喺中環搭車入嚟嘅，咁就搭6號巴士。咁啊，黃泥涌水塘啦。咁其實今日點解會嚟咗呢度呢？其實今朝呢，就喺東涌，諗住就去大澳南部，唔係應該話大澳，就完成埋最後嗰幾個山，4聖獸啊，獅山、象山、虎山同埋牙鷹。咁但係呢，喺中午當時呢，就發覺就有呢個嘅季候風嘅警號啦，同埋天色陰暗。即係如果我諗住去嗰邊呢，天氣晴朗呢，拍嘅片呢會靚好多咯。咁我就唔想浪費咗，咁所以就今日就改咗啦。因為最主要如果季候風勁呢，會有比較大影響我咯。咁就所以今日就轉咗過嚟呢一個唔會幾受影響，即係唔會幾受風勢或者陽光影響嘅一個位置，就係我會先去紫羅蘭山，跟住就喺嗰條乜乜橋嗰度休息一陣，就再決定去唔去埋個孖崗山落赤柱，就係咁。咁呢上去紫羅蘭山咧有2條路線嘅，就例如我而家呢條路線啦，經過水壩就上山，或者前邊仲有一個路口上嘅，因為前面嘅路口我曾經行過，我就想試下啲新嘅路線，咁我就呢度一路行過去啦。咁其實呢度都介紹過啦，呢一個嘅休憩嘅水塘呢，有得租船，有得食嘢，有一間餐廳，咁其實都好值得，即係嚟呢度休閒下嘅。咁就當然我嚟過就唔再逗留啦。咁啊呢條路線呢，其實就相當好行。咁同埋我都講過啦，香港島嘅郊遊路線呢，其實都係好行嘅，港島徑啊，或者咩麥理浩啊嗰啲。咁因為以前香港島半山以上嗰啲路線呢，其實本來就係俾啲當時啊嘅權貴，就英國啲大班啊、有錢人啊、啲有官位嘅人去住噶嘛。咁所以理論上呢啲山徑係一定係起得好啦、安全啦，同埋係靚嘅。咁沿路都好多指示牌。紫羅蘭山，好啦，一路上去啦。過咗呢個引水道呢，就開始上山嘅路線噶啦。我而家呢個位置係190米，即係本身已經190米。紫羅蘭山就430幾嘅好似。咁呢，但係如果行呢條路線呢，嗰度有條紫羅蘭徑，好似寫住紫羅蘭山徑，係啦，就係可以繞住紫羅蘭山嘅山腰。係好舒服，行一條平嘅路去散步啊，緩步跑咁樣。咁嗰條路呢，就唔上山頂嘅呢，行嗰條紫羅蘭山徑、山腰山徑呢就好舒服，就可以睇晒成個中西區嘅景色，咁啊好靚。咁但係我話上山頂，所以就行呢一個山徑段。咁啊起步冇耐已經有個涼亭啊。咁我就喺度執一執嘢先，執一執袋，同埋我帶咗啲嘢食。我有啲晾衫架喺度添，咪掛衣架。
咁呢段嘅紫羅蘭山徑呢，向山頂呢段呢，其實就好簡單，單一路線嘅啫，就係行石樓梯上去。咁去到山頂，行石樓梯落返去。咁去到一條叫做好似叫紫江橋，跟住呢，就可以去埋對面嘅孖崗山，又係樓梯上樓梯落。咁好似總樓梯級數呢，就係香港 No.1 嘅，就係3000級。我唔知係計一條，即係一邊山定係兩邊山加埋。咁聽落去就好勁啦。咁好多 YouTuber 都即係拍片嘅時候都嗌救命嘅。咁但係其實慢慢行，休息又唔需要趕時間嘅，其實就容易嘅。咁所以今日就可以慢慢行啦，都幾充裕。同埋今朝天氣溫度驟降，又有風，咁啊好行咯。可能上高少少咧，就好大風，就收音就影響咧。到時我淨係播啲音樂，咁啊拍下片，咁啊 OK。我諗住今日咧會喺兩個山頂放一陣機，咁啊完成今日任務。咁今日咧就見到呢個牌 C4101 郊遊徑，想講咩你唔記得咗添。咁咧行咗冇耐，已經有一兩組人係啲越野跑手，已經 pass 咗我。咁啊，剛才經過一個中間一段平緩嘅山脊，咁咧就好大風，咁架機咧都有少少唔穩定，咁不過就勉強頂得到咯。咁啊，而家已經行過咗一半左右噶啦，咁啊輕輕鬆鬆咁樣行上去。咁咧而家上到開始見翻個天，咁即係話接近紫羅蘭山嘅山頂，不過佢有兩個風嘅，主風就係436啦，好似係，咁但係有個副風係435就好似開揚啲，原來就喺呢度，係咪先？
咁咧而家已經到咗紫羅蘭山頂啦。咁佢對面仲有一個係刺峰啦。如果呢度有條柱嘅話，咁咧就前面就係灣仔啦，見到馬場。呢邊就香港仔，前邊海洋公園。咁呢邊海洋公園啦，唔係呢邊香港仔。咁呢度已經見晒好多個山。咁我睇一睇適唔適合起機啫，好大風因為。紫羅蘭山436米，咁咧我就權衡咗個環境之後咧，我就決定唔喺呢度放機啦，因為咧紫羅蘭山有另外一個，我叫佢做刺峰啦，就嗰度咧都係有一個位置係435嘅，咁都係高，咁但係首先要落一落去先，咁過完呢個山，我睇埋嗰邊環境點先，因為實在好大風，機就唔怕嘅，但係實在吹到我個人咧好凍啦，同埋即係喺強風之下咧個感覺唔係太好，咁我試下去埋嗰一邊先，咁咧就近嘅應該就過埋去先至再決定，因為其實total 今次有4個山峰，紫羅蘭2個，孖崗山2個，咁兩邊嘅山咧都可以互相睇到，咁啊變咗我去一個比較環境適合停步嘅位置先。哇！呢度咧大風到咧，即係吹到流鼻水啊！凍就唔一定會流鼻水，但係大風就真係吹到個鼻好唔舒服。咁啊，而家呢一個位咧就係紫羅蘭山2個山峰中間嘅山坳位。咁啊，落咗一陣又會上翻去一個相同咁高嘅山峰。咁我睇地圖咧，嗰邊好似係有台定係凳嗰啲東西喺度。咁啊，同我都聽到有啲人聲。咁今日都係有啲人練跑啦，又唔知練乜嘢，練越野跑定係咩嘢啦？好啦，繼續上，冇乜特別知道。咁落完上翻個山坳位啦，又有啲指示牌。咁開始上另外一邊刺峰嘅山頂。咁呢個陽明山莊咧就係另外一條路線落翻去紫羅蘭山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會過去落去孖崗山嗰邊。好啦，好快去到我估下呢個都係紫羅蘭山嘅第2個山峰。咁因為我拎住啲嘢，冇睇地圖，一路行。咁咧行近少少睇一睇，寫啲乜嘢先。呢度咧就好似個風勢細啲喎。呢度都係寫紫羅蘭山，2個都係紫羅蘭山嘅，點解？其實佢哋嘅高度就好接近啦。呢個434，嗰架436爭2米。好啦，咁我喺度放一陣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喺紫羅蘭山嘅第2個山峰嘅標高柱嗰度放，因為呢度就細風少少。咁因為頭先嗰個好大風嗰個山峰咧，
就只不過喺對面好近嘅，咁我就可以飛翻過去。咁呢度有一條綠色絲帶可以出去嘅，啲咩事？咁咧，我睇下一陣間會唔會探索一下，出去望一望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度起機先啦。咁咧喺度偉奕信徑007，咁喺度拍完一段環山啦，咁就好靚啊！呢度真係付出少就收穫大，行上嚟快腳半個鐘就到。咁啊，落翻呢個山坳位就冇咁大風，講少少嘢。咁就頭先喺第二個紫羅蘭山峰就放咗機啦。咁今日就除咗大風比較特別之外，就係好大煙霞，同埋咧啲雲層好低。我飛咗上去喺好近嘅位置已經見到雲層啦。咁就有少少穿越咗一陣啦。咁啊，跟住落翻嚟。咁你計下啦，呢個山就430幾，咁我嘅機嘅上限高度就係90，咁咧就已經可以喺雲層嘅邊邊，咁即係話今日嘅雲層大概都係500-600，就好鬼低咯，屬於低雲噶啦。咁同埋咧就啲雲行得快啊，所以玩呢個拍攝呢個縮時咧，亦都可以影到啲特別嘅效果。趁冇風又可以講下嘢，逢係我覺得喺香港島嗰邊嘅幾個主要中央山區呢，即係譬如而家行嘅紫羅蘭啊，呢度一路數過去金馬倫啊、聶高遜、咩柏架山，即係嗰一帶咧中央嘅山脈呢，嗰邊啲雲層咧都好容易係會出現。咁我覺得同啲山嘅即係資源豐富啦，譬如樹木、河流。都比較茂盛啊！太平山嗰邊即係好容易就會出現低層嘅雲霧。咁我低層嘅定義，我以有大概500米啦。譬如有陣時喺太平山，就算老襯亭嗰個位，都已經會有一啲雲霧。咁何況如果喺500米以上嘅山，咁老襯亭就再高啲啦。咁佢已經去到800、900。咁譬如喺附近嗰啲西高山啊，或者係而家我呢一邊500-600米嘅山咧，其實已經喺行緊嘅時候，已經啲雲霧喺你側邊。咁有陣時遇到呢啲就如果影相就有另外一種嘅影法啦，即係一種好特別嘅仙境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行山啊或者跑山喺呢啲嘅濃霧雲層下咧，其實長時間咧
我覺得就唔係幾好嘅。咁偶然遇過或者穿過咧，咁啊好似好得意好有趣。咁啊因為好濕啦，令到個人未必咁舒服，同埋有陣時啲霧水吸入去咧，即係如果好長時間咧，咁對跑步嘅人咧呼吸系統都唔係話太過好。咁偶然遇到好似我咁樣放一放機就喺側邊游，就梗係可以游多一個自然嘅現象嘅景象，可以試下拍攝啦，咁都幾得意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呢度一路落咧就係一條直路，就落翻去紫羅蘭山嘅山腳。佢有個叫做紫江橋，就係一條馬路，唔係應該話就係呢個紫羅蘭山嘅底部啦。咁跟住咧穿過隔離條對面馬路咧，就係孖崗山。孖崗山嘅高度都差唔多，都係400，好似係400幾，唔記得啦。咁啊喺嗰度咧有條叫紫江橋，有少少休憩啊，唔係休憩，休息嘅，可能啲凳啊、涼亭啊、郊遊嗰啲位置咧。咁我就食少少嘢，跟住就上埋去。咁我預計今日咧係可以影到日落。咁啊喺孖崗山嘅向住赤柱嗰個方向咧，就係啱啱西斜日落西斜嗰個方向。咁我就預留一嚿大電，1個鐘可以玩。咁啊呢段路都係咁樣簡簡單單咁樣行嘅，咁我哋一路快腳落咗去先。好，咁我就由上邊一路行落嚟啦，其實都好快，半跑半行。咁咧，我咧就會直接行落去，即係紫江橋，係啦。頭先講啦，即係我要去孖崗山嘛，就落去。咁呢邊咧有條路咧就係去大潭水塘，好似係。咁另外咧，嗰度仲有個牌，就係即係黃泥涌水塘。咁咧就係去呢個頭先起步嗰度，即係去翻紫羅蘭山嘅起步點嗰邊，因為頭先我係黃泥涌水塘上嚟噶嘛，係啦，都幾多路可以分散。頭先我拍片就見到嗰邊啦，大潭水塘嗰邊啦，咁我就呢度一路落去，好快到，加上呢啲樓梯係好好行啦，靚啦。
哦，已經見到緊急求助熱線嘅牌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好快就已經到紫江橋嗰個嘅郊遊台凳涼亭嘅位，我估有啊。好，咁咧就已經好快去到呢個叫做紫江橋嘅位置，應該係啦，因為有啲牌啊，有條橋啊，紫江橋。咁真係唔知道有冇？咦，冇台凳喎，原來我以為有嘅。咁啊唔怕啦，喺度稍為歇息下。咁咧，剛才我就係喺呢個位啦，睇先啦，係啦，呢個陽明山呢個水塘啦。咁啊，我就兜遠少少嘅，上咗嚟紫羅蘭，對，而家去到呢度，咁喺度稍作歇息咧，就去埋孖崗山，咁就會落赤柱，就係咁啦。好啊，咁而家首先揾一揾啲位先。嗱，呢度上去就係噶啦。紫江橋個牌，呢度有好似有啲台凳，係咪先？有台，有張凳都好啊。咁我就喺度歇息一下。呢度仲有條 shortcut 落淺水灣。好啦，咁我坐喺呢一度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喺紫江橋呢度行入嚟咧，有兩張凳，咁就喺呢度食嘢啦。咁啊，唞一唞啦，同埋要唞一唞個膝頭哥嘅都。咁一陣間咧食完嘢，我就會喺剛才嗰條路徑咧就會行上去噶啦。好，咁而家食嘢先啦。咁啊喺呢個紫江橋咧就休息咗好耐啦，咁都有半個鐘以上。咁喺度食下嘢唞下，同埋喺度又玩咗一陣啦。頭先玩呢條橋咯，喺個引水道咁樣穿過個橋底咁樣衝出去。咁嗰邊都係大潭水塘，喺呢度有個牌大潭水塘嘅，都好靚啊。不過我就要上呢個啦，上去呢個孖崗山啊 W004 啊，起步咯。咁啊，趁而家冇風就講少少啦。而家就上呢個嘅孖崗山，佢有兩個風嘅，一個係北風，一個係南風。
咁北風呢就368，南風再高啲380幾，咁但係都矮過剛才嗰個紫羅蘭400幾。咁但係呢，辛苦就應該係呢個辛苦啲嘅。點解呢？因為頭先喺紫羅蘭山嘅起步位呢係190啊嘛，因為我喺黃泥涌水塘嗰度上，咁但係而家呢就低翻啲嘅。我頭先唔記得睇紫江橋，係咪紫江橋啊？紫江橋嗰個起步位添。咁雖然呢個山係冇咁高，咁但係其實佢嗰個起步點係低啲，咁所以就差唔多啦。一個400幾，一個300幾，大家起步位就都係一個190，呢個我諗都有100嘅，咁都係上200零啦。咁啊上兩個北風南風，所以好似咯，紫羅蘭山同呢個嘅孖崗山兩個都係有雙峰，咁兩個都係好接近嘅高度。咁咧而家個鐘數咧4點半。咁啊，開始有日落嘅 feel 啦。咁同埋而家咧，開始天氣咧，嗰個日落時間已經去翻香港時間6點幾，咁啊開始已經過翻5點嗰個時間。開始啦，天梯，香港第一天梯。咁啊，對面就係紫羅蘭山啦。頭先行落嚟嗰度，而家睇翻都好長，好長好斜，係咪咧？好似又唔係好覺咁。唉，唔緊要啦，翻去睇翻航拍嗰條大片就知啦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其實就好快已經到咗孖崗嘅北峰。咁啊，1:003。咁啊，聽聞咧，佢呢個好似冇柱嘅呢邊就，同埋我睇下先，我唔記得咗係南定係北，係有一個位係行出條柱度。咁如果呢度冇咧，咁就即係南嗰邊，北呢邊係冇。好似咧個位都有啲窿可以入去嘅，好似啊，同埋而家咧冇太陽啊，真係慘。不過頭先影第一次咧，啲雲都好勁。唔見有喎，呢邊北風，南風就喺對面，高少少啦，不過又係要落一落去先，呢個就比較麻煩。咁啊，而家落咗去先啦，唯有。咁而家北風咧就363，南風就386，咁啊高咗20米度。咁但係呢度咧大概要落翻好似100
唔足100嘅山坳位先，咁落一落去再上，咁啊變咗又加多100，因為你要落翻大概100以內嘅，我睇翻個山坳位幾多先，冇睇，咁但係就好似不足100嘅，咁跟住就上埋嗰個北峰，咁呢度就密籠咧，放唔到機，同埋冇標高柱俾我擺嘢，咁我睇下嗰邊會唔會好啲。呢段路都跑唔到，望到赤柱啦已經。企一企過嚟呢度先，不過個太陽喺嗰度，似乎有排都未落，咁都 OK。好啦，落去啦，趁仲個太陽仲係高高，咁啊變咗可以影一嚿電係有太陽，一嚿電冇太陽嘅黃昏景緻。呢段路睇下行快少少咯，呢個落山呢段路不過都好石級都好唔工整，同剛才紫羅蘭嗰邊咧就爭啲啦。紫羅蘭嗰邊就係靚路嘅，咁呢邊咧就已經離開嗰啲叫做豪宅區嘅山脈啦。咁呢度就回歸正常嘅郊遊山徑區。個紫羅蘭聽個名都知啦，紫羅蘭喎，啲花幾高級先得㗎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條路都靚好多，好行好多。呢度係出現翻嗰啲水流石間位，水流，哎呀，啲石頭位，前面又有啲樓梯啦。好啦，熄咗佢，行快少少先。咁啊，頭先睇到嗰個地圖咧，個山坳位係311，即係要上翻80，唔係個70。個太陽俾啲雲遮住咗。呢度係啲維修啦，維修整翻靚咁樣咯。好啦，又上，應該呢段咧就開始係上最後一個，即係開始上南峰嘅最後一段路啊。去到南峰嘅一半啦，仲爭少少就登頂。咁啊，成條都係好好行嘅樓梯嚟嘅。好啦，最後嗰個一段就係要咁樣嘅啦，到頂。嗱，呢度得張凳同埋一個標記柱 W002。咁咧，佢嗰條嘅嗰個咩啊標高柱咧，就要喺呢度行入去嘅，喺張凳後邊行入去，咁啊又係入去啦，好近嘅啫。唉，終於今日可以行翻一段似樣嘅山徑啦。哎呀，應該都好多人會行入嚟嘅，見條路都開咗路噶啦。因為條標高柱咧就喺呢度嘅，聽聞係密籠區啊，可以見到啦。你要播2次 BMG， 好啦，再播多一次。
就喺呢度啦，搞掂。好啦，咁我擺低啲嘢先。好啦，咁我咧就上一上去啦。哇，好得意喎，有個踩腳位同埋有個手把位。嘿，好啦，上咗嚟啦。咁又唔係所講咁密攏啊，可能而家係即係冬天咧，啲樹枯乾咗，呢啲樹葉又跌咗啦，咁變咗其實都可以放到機嘅。咁咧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如果睇條柱咧就係咁啦。咁水平線咧係遮一遮嘅，但係我飛高少少，高過啲樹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喺度 set 機啦。咁因為咧而家就係6點正，咁距離完全日落咧仲有半個鐘，咁咧我就要着翻件薄羽絨，開始就好凍，好似而家得11度，咁咧就我諗半個鐘頭後就可能10度以下，咁我着翻件羽絨先啦。咁周圍個天色已經都好暗，同埋今日個太陽就俾啲好厚嘅雲層遮住咗。咁呢度就係孖崗山北峰，咁啊一陣間走咧，行呢條小路落去就一條長樓梯噶啦，就冇乜迷路指數，咁就望住個赤柱大街，望住個赤柱咯，咁啊直接落去。咁啊等多一陣咧，有啲燈開咗就再影。好啦，咁咧就鏡頭一轉啊，我試下升高啲先。鏡頭一轉咧，就天都黑晒啦。咁而家咧就離開啦。咁我就帶咗電筒啦，當然。咁就忽然之間好大霧啦。咁所以臨尾回程嗰陣咧，即係架飛機回程嗰陣咧，就影得唔係話好清楚。咁啊，頭先嗰條小路。喺呢度啦，孖崗山條小路咧，行翻出去先。呢度出翻嗰條加油徑，咁咧就呢條路一陣間落去一條長樓梯咧，就係落翻赤柱噶啦。咁行出去大概都係呢條路，好似頭先1分鐘到啦，就已經行翻出去。咁啊，哎呀！好似見到啦，好係啦，喺張凳嗰度行出嚟嘅，張凳就喺度啦。咁啊都黑晒天嘅，完全都影得唔係好好。咁我會開夜視鏡。好，咁呢條路咧就一路行落去噶啦。咁因為成條山景咧都係望住，即係冇嘢遮擋嘅，係望住成個赤柱。咁啊，其實咁樣望都幾靚嘅。咁啊，身高少少啦，我就睇住前邊條路啦，慢慢行翻出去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咧就應該行落去啦。我諗唔使半個鐘啩。咁因為都係全部係落樓梯。咁好啦，就一路落去先。
好，咁呢度就係 W001啊，咁呢度有個觀景台啦，咁啊過嚟咯，孖崗山觀景台，咁啊 W001即係仲有500米就到第一個牌啦。咁啊由呢個觀景台嘅一路行落去咧，全部都係啲好靚，即係整得好好嘅樓梯嚟。咁啊就一路可以望住成個大景去行啦。不過當然我而家咁黑就一定要望住前面條樓梯啦。不過就算日頭行都要望實條樓梯，因為掛住望大景啊，真係一路碌到落山腳。咁啊慢慢行咯。如果行呢條路由翻赤柱行上嚟都幾係嘅。不過其實由邊一邊行點都要行一段好長嘅樓梯㗎啦，無論喺紫羅蘭或者孖崗呢一邊。咁啊不過我又覺得如果而家走嘅時候望到呢個赤柱嘅大景咧，其實就好靚。好，又影一影呢段先。咁呢段咧，睇下一路條樓梯就好斜好長，真係如果呢度咧，其實就冇乜危險性。但係如果一個唔小心喺樓梯碌落去咧，就真係可以直接落到底。喺呢度有個彎位，哇！而家好大風啊！我就着咗件羽絨加件牙巾同褸，咁啊 OK。咁不過而家就好快已經落到呢度大概150度啦。咁啊好快落到去。咁呢度落到去咧就係一條赤柱嘅馬路，我唔記得啲名啊。咁行過馬路穿過，睇下先呢度睇唔睇到咧？穿過嗰個赤柱嘅公屋村咧，就可以去返大街嗰邊，就有嘢食，有巴士搭。咁雖然呢度係話夜山啦，即係行緊夜山，但係完全 feel 唔到嗰種夜山嘅感覺，因為呢個位完全係好開揚，好寧靜，一片寧靜嘅感覺。咁我轉返啲寧靜嘅音樂先。突然之間呢個位置咧，已經低少少，大概100米嘅位咧，就有欄杆啊，有啲石柱嘅欄杆，果然係豪宅區。好，咁呢度咧就有個分岔路，寫住西引水道。咁我唔係去引水道啦，咁我就繼續飆落去。呢度有一條，呢度有一條，咁我就行呢條梯落。咁咧，我唔知呢條片係幾時出啦。但係我其實早3、4條開始行山嗰啲片咧，我臨尾嘅 closing 嘅音樂咧，我而家就好中意用嗰首叫做Way Back Home， 咁係一個韓國嘅後年青歌手啦，或者叫唱作人啦，我唔知嗰邊有冇唱作人呢回事。咁佢自己一首歌 Way Back Home， 即係一條回家嘅道路。咁我覺得幾好，幾有意思。呢首歌原來已經有好似差唔多有8年嘅咁耐㗎啦。咁佢個旋律啦，同埋個歌詞啦，即係都係一種即係講返屋企啊，平安回家啊嗰樣嘢咯。咁啊，8年前我唔知嗰陣成個世界或者個社會發生緊咩事。咁即係總之寓意就係要平安回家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幾有嗰個即係回程嘅意味。咁每一次行山去放機，尤其是偶然係天黑落山咧，夜晚落山，即係呢首歌都好有一種即係鼓舞啊，好鼓勵。咁我會而家應該播緊㗎啦，我出呢條片嘅呢一個 moment 呢段，咁我覺得幾有意思。我而家個腦海都哼住呢首歌。
呢度有條棍啊，冇咗個牌，應該係起步嗰個牌。好啦，咁我就見到馬路啦，又有個巴士。咁咧就研究下邊個位置離開先。其實就在乎我想唔想再落埋赤柱咯。如果唔落呢度，就直接有車可以入。對面已經有個巴士。好，落埋去先。咁啊鋪成埋佢啦。咁呢條路線咧，兩個山啦，紫羅蘭山同埋孖崗山，每個山都有南北兩峰，我覺得就幾好行啦。紅新段，咦，紅新喎 Sandy 喎，應該係佢即係捐錢去做呢條山徑。講到咩咧？係啦，兩個山都有南北兩個峰，係幾好行嘅。咁同埋就嗰個 view 係都好靚。咁雖然話係叫做咩一級咩number one 啊，天梯 number one 啊，咁高嘅路線，咁但係其實肯慢慢行啊，即係行下唞下，唔係話趕時間啊比賽嗰啲咧，其實應該難度真係冇乜難度嘅。好，咁我就睇下個巴士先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日就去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巴士好啦，做個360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